從切片到擺入你個嘴，只需要5分鐘，有殺氣先炒得出呢種照而不難、爽脆生炒魚片。哇！外公到呢度食呢個唔準影相，一定要親自食。哇！好好食啊！佢唔會話俾你睇到佢啲汁，但係佢啲汁就喺啲魚片嗰度。佢呢個係有焦邊，但係唔爛嘅，見唔見啊？佢嘅肉咧係好嫩身，好滑。而且佢啲鯇魚係吊水吊得時間長，所以佢係冇咁易爛嘅炒起上嚟。你去市場買球魚片翻嚟，你點炒都炒到會爛。呢個炒魚片完全可以同順德魚生並列啊！我幾時都話啦，你想尋味順德嘅話，就要鏈盡油去附近嘅鎮街，先會遇到真正嘅高手。今日我哋就嚟到杏灘，一講起四季火鍋嘅光豆佬咧，應該有啲街坊就開始流口水噶啦。老闆仲唔係咁好火氣啊！我見住老細已經掉過幾雲殼啦，即係炒到興轟轟，就係要你啲架勢，但係真係好食。我可唔可以去廚房學下嘢啊？今日有福啦，爭取到入去睇人哋點炒，之後嘅每一個細節真係袋錢落大家袋，都係值得寫入順德菜教科書嘅。炒魚片魚咧一定要揀順德小姐咁瘦身嘅吊水鯇，單飛快切。大家睇下，切嗰陣係咪都 feel 到條魚有做運動㗎？撈個底味之後，熱鑊冷休，諗下你人生中有乜大壽，帶住你團爐火炒佢，越激動咧就會越好食。關鍵嚟啦，就係要呢幾部廚房華爾滋，就係要呢一招啊，老漢都未知啊，一推拉見到都嗨。其實咁樣咧就係招邊而不難，超強鑊氣嘅關鍵步驟啊！呢味就係真正嘅順德生炒魚片啦。生炒魚片簡直係吊打所有魚嘅做法，太好食。剩翻嘅魚骨用均安大豆菜蒸，一樣香到不得了。哇！順德係魚米之鄉，唔係浪得虛名嘅。真正嘅食魚文化咧就喺度體驗到啦。好好食啊！佢撈味撈得好好食啊！啲味仲好食過啲派骨。咁呢味拆魚羹咧就更加經典啦，完全冇落生粉芡，靠魚骨湯煮到嘅耳膠，再加埋完整嘅欖仁粒，先至係順德味。你都先叫魚羹，出邊嗰啲係叫魚糊，你係咪飲到佢唔會滑啊？我覺得佢好甜，就係鮮店咯，每一味都係功夫。呢個清水火鍋啊，更加功夫。有啲店啊，你唔使話食過先知啊，齋睇你知道靚啊！啲牛肉丸同埋啲魚膠係睇到啲肉，冇任何嘅香料撈過，就係食黑毛土豬嘅原汁原味，先落靚花腸。不過要等到最後先好食，之後就可以一邊唱住慢慢斟區，慢慢攤區，配埋大豆菜豉油，你就可以體驗到大食仔嘅快樂。哇！又嫩又滑又彈，10秒爽脆牛展，3分鐘飆醬豬潤，手刮魚渣嘅鮮店，拳打牛肉丸嘅彈鴨，食到最後保密尋腸仔。呢啲花腸完全可以取代肥仔，成為粉腸之王。粉腸咧係越嚼越香嘅，而且佢嘅粉咧係白色嘅，入邊嘅粉啊，所以佢係唔苦嘅。哇！好香真係好香。再靚嘅食材，配再靚嘅豉油，我唔怕俾人鬧啊，就係咁嘅感覺。食完埋單，符合我心目中想要嘅嗰一種尋味順德嘅感覺。600幾蚊，我覺得唔貴啊，而且佢啲材料真係冇得彈嘅。你唔好當佢係普通嘅豬同埋普通嘅魚，佢嘅功夫就值佢標價啦。你估你喺出邊食幾百蚊，會食得出你啲真功夫咩？我覺得真係好難。而且我同個女都一致認為你啲料真係。佢做得嗰啲行政主廚咁樣。啊，老闆好似嗰啲法國大廚咁啊，煮完餸啊出嚟周圍競爭。10年出刀手，30年先可以出大廚啊！你個大廚真係炒餸真係就係咁啦，唔信由你試下啦。